咁年份尾數9咧喺呢個月份裏邊咧就係都幾好運嘅，咁節奏咧就明顯加快啦，變化當中咧就係暗藏機遇嘅，即係如果你係 freelance 即係或者叫做係自僱人士啦，你可能你會喺呢個月份裏邊，可能有啲人叫你做啲非本業嘅嘢，即係假設攞嚟做風水師咁先算啦，咁可能無啦啦即係拍片或者係咩唱歌咁先算啦，咁所以咧會有啲叫新嘅挑戰、新嘅機遇。咁如果你係在職人士嘅話，咁可能無啦啦老細就話喂，不如我委派你去做啲新嘅嘢，或者甚至乎你會真係轉職。係有可能呢個月份裏邊咧9號人可以 open mind 啲咯，即係去接受啲新嘅事物。咁如果你本身已經想轉行啦、轉工啦，呢個月份係絕對可以做嘅。本月嘅財務狀況咧就係起起伏伏嘅，咁所以咧人際網絡咧就係財物，咁所以我會建議咧就多啲出去見人，咁因為好多人都會掌握一啲資訊，咁就會對你個財運咧係有幫助嘅。咁同埋透過合作啦同埋交流咧，可能會有啲新嘅收益渠道。健康方面咧就喺呢個月份裏邊就比較虛弱啲，咁啊精神壓力較大啦，身體咧就可能提醒你咧就係叫放慢腳步，留意下四肢嘅部位啊。可能會整親腳啊、扭親啊，啲手手腳腳特別容易會撞親啊。尤其是如果你有做運動嘅話咧，咁可能呢個月份係比較容易會整損，即係擦損啊，即係撞親整瘀咁嘅。咁喺呢個月份裏邊咧，就同伴侶嘅關係咧會更加親密，迎嚟好多交心嘅時刻啦。咁好多時互動咧都會比較好似唔使咁用心力嘅，即係大家都好似 go with the flow， 即係咁樣啦，即係好自然流露嘅，即係唔使話哇我要估你講啲乜嘢嘢，我要俾啲咩反應你，即係好似好要計算咁樣，唔需要。咁同埋咧就係即係大家可能喺上個月有啲嘢鬧交嘅，呢個月份咪可以去寬恕、原諒、釋懷咯。咁至於喺單身嘅人裏邊咧，就桃花運明顯係上升啦，咁啊人緣極佳啦，甚至乎喺社交場合裏邊有一啲叫媒人啦、貴人啦，咁可能會介紹異性俾你識添。咁所以呢個月份咧正㗎。咁我會建議多啲出去 social 咯，即係無論係事業、財運啊各樣嘢同埋姻緣啦，都係話叫你出去識多啲人，都係叫你出去 social。